第二日食完早餐就準備走啦。等大家評論下，你哋係咪着團服啊？好明顯唔同啦，我藍色佢灰色，我係outdoor feel， 黑唔係黑色，我我白色鞋喎。橙色。你個頭要搞佢啊，洗一洗頭啊！你個頭咁搞笑嘅。今日個頭唔得。洗頭？係啊，好快啫嘛，懟佢頭落星盤度。豬樹嘅。好期待睇，因為好期待。帶俾啲片啊！啲片。大概3年後。係啊，咪今次會有啲系統㗎啦。之前咧真係冇乜系統咁樣，但係都。今次30幾日啦，我睇你有咩系統啊？冇啊，擺咗啲相。啱啱先講話，今次有啲系統喎，你係咩系統啊？冇啊。我今次咧，白盾。等陣講食早餐，10蚊包早餐，就係有饅頭、應該仲有啲嘢嘅。仲有榨菜。應該有碗，我覺得有碗。榨菜㗎？咩嚟嘅榨菜？呢個就係佢嘅系統啦。終於上到高速啦，揸咗10幾公里個城市，啲仙境㗎嘛，而家。係咯。今日都係大概4點零到咯，時間食飯。預埋時間食飯就差唔多4點到，到終點就400幾公里，415公里。呢個地方叫做河池啊，好大架車，哇，好大個！我同 Debbie Lam 情侶帽咯，咁咪。呢頂唔同你嗰頂嘅，類似。撲街啦！今次。大嗰啲帽啊！好似喎，真係。有少少似。即係同係一樣樣啦，咩少少似啊？你老公唔捨得俾啦。唔係啊，唔同嘅兩個品牌嚟㗎。個樣一樣啊嘛。嚟多次頭先嗰個反應。哇！嘉頓啊，香港品牌嘉頓啊，喺呢個服務站竟然有啊！好難搣啊呢個，哇！好大力先搣咗，6蚊啫。當然要繼續食。仲係廣西，我哋兩部車有呢個咁樣嘅出行嘅標誌。有咩食啊？呢度有冇飯食啊？得麵咋？肉木麵、牛肉麵、酸菜肉絲麵、螺絲粉都有啊！我哋要向北啊嘛，你而家好似向緊南行緊啊！收到，咁我都跟住下。呢個係咪喺呢度？佢唔記得入啊？係啊，就咁嘅。我就眼瞓啦，咁就決定就揾阿黃太揸一陣。咁黃太咧而家就終於坐上呢個司機位啦。好似見到有隻蚊喺咖啡。係啊，有隻蚊喺個車度啊。咁咪快啲瞓。就佢揸車，就我瞓覺，佢揸車。寫得太興奮，我瞓唔着添。而家我盡量瞓啊。幾條蛋散，第2次嚟貴州啦。而家就去食蛋加香酥鴨。有水香酥鴨啊？係啊，佢好想食啊嘛。哦，好似。哦，咁你咪唔好食咪得咯。飛晒食到條脷。係啊，你咪唔好食咯。就係中意嗰啲味咯。喺貴陽嘅街上行走，就幾涼爽啊！今日感覺似係應該唔夠20度，19、18度嗰啲 friend，應該喺前面轉彎啊！呢個方向啱唔啱㗎？啱嘅，你知道點行㗎？我有導航啊嘛。但係你而家揸住個係啊，影自己咯。好似唔係好啱。香酥鴨係邊個酥啊？香酥啊！香酥，即係好酥啊酥啊，唔係即係唔係好酥啊酥啊，係好酥啊酥啊。蛋加香酥鴨。係。
好耐啊！我這個裡面是有蛋的嗎？啊，有，都有的。好小心整喎佢。薯仔蓉嚟嘅喎。薯仔蓉咯。夾落去，即係蛋包住個薯仔蓉喎，都幾大喎。你畢完之後我就食㗎啦。你試啦。哎呀，食呢隻羹啦咁啊！味道點啊？好味啊！好香啊！你一啖就得啦，你只有一啖，你要唔要試一啖？好啦，試下啦。你攞多個。食咪再買咯。啊，可以。謝謝。咁多簽嘅？佢呢個係套餐今日嘅。個套餐半隻啊？49蚊。哦，又唔貴喎。香葱鴨幾多錢啊？鴨腳啊？哦，好脆喎，好味喎呢個鴨腳，好似去骨喎。好出名嘅喎，麒麟大口茶，茅台文女啊，茅台係貴州㗎嘛。哦，咁咩？知咩叫脆哨啊？即係將啲豬嘅肥油整到佢冇晒油，變乾咗就係脆哨啊！呢就係脆哨啊！記唔記得有次我哋喺徐陵啊？可以買少少試下邊隻好味先喎！哇！呢個好 hardcore 啊！油炸折耳根，老婆你敢唔敢試啊？都介紹過啦，貴州美食咯。係啊，你敢唔敢食啊？啊，貴陽嘅的士仍然都係全部都係油車㗎，一架電動車都冇啊！呢個有南紅到咩啦？有喎，有冇茶雪糕喎？一個空嘅啫。係啊。買一個咯，你係咪要啊？一個這甜筒多少錢啊？要拿一個。好食要雪糕，你食要味㗎。啊？軟雪糕唔它正啊！雪糕是一樣的，是吧？那個雪糕是一樣的，是吧？對。哦，要那個要濃啊。濃的是碗裝的，它的原材料不一樣。哦，濃的是碗裝的。對。哦，明白。咁要我同佢咯。那要個碗裝的濃的，多少錢？謝謝啊。不客氣。幫你哋3個人。借嚟影張相。係啊。我哋落去下邊唔好阻住人。企喺度喺鋪頭門口啫。企喺鋪頭門口先。整埋呢個番薯葉啊！試下啦，試一杯啦，唔係試一杯，試一啖。係啊，試成杯喎。試一啖夾粉啊嘛。都幾香，都幾香。嗱，溝啲少少俾你。呢個會萬象會好啲。差唔多。幾好喎呢度。萬象會我覺得萬象會都差唔多價錢，都係10零蚊，18。萬象會我都好好食㗎。試下呢個啊！佢畢咗俾我啦。誒，唔好理喎，佢畢你。多謝。我想話我哋都未去到市集，未入到去市集啊，已經係咁喺度食啦。景區價錢應該比較貴啊，9蚊4粒。豆腐丸子啊！好唔好食啊？好食啊！好食啊？會唔會好辣啊？唔會。貴州嘅豆腐就係呢隻味，呢啲係咩嚟？我話多啖啊，剩翻嗰啲俾你。媽咪咧，媽咪食唔食啊？係喎，咁留翻半個俾佢。真係唔停嘅。唔怕㗎。錄緊啊！呢講緊咩啊？貴州豆腐嗰隻味咯，好香。係啊。行開啲，行開啲，專門講埋啲咁嘅嘢。好衰啊！聞下先，冇臭味嘅。呢個
都唔係臭豆腐，你話貴州臭豆腐嗰度先？貴州豆腐啊！佢咩都要有豆腐唔一定係臭噶嘛。乜都要有個對住個 cam 講下點解一定係講絲絲料料先得？唔係啊，我頭先睇到覺得似啫嘛，佢有汁冇問題啊，冇問題啊。咦，你換咗帽喎？你反轉？你換咗帽喎？Adidas。哇！呢度好熱鬧喎，青雲不夜城啊！係喎，我哋5條友喎。喂，喂，過嚟啊！呢度，過嚟啊！1、2、3、4。喂，爭咁條啊！影唔到嘢啊！你睇下邊度影到5條友啊5條友喺邊啊？咁耐㗎？拍緊 video 嘛？乜嘢啊你？好低能啊！爹哋呢度唔俾你入啊，原來。俾你入啦！哇，好靚仔喎個頭。孩童，请不要在店内奔跑、嬉戏，以免发生意外。随身携带物品，请您谨记保管，避免丢失。如有好，这边跟我一起走，这边。即係1斤牛肉，好在我冇再嗌第2份牛肉，即係咁鬼多。估唔到喎！好大碟，因為捉1斤喎。估唔到喎！牛肝菌啊，真係39蚊咁多。醒目啲，醒目啲，醒目啲。好啦，食完啦。貴廚就味道一般般啦，牛肉麻麻地，湯底都一般般，好似上次嗰間老海利好味啲。好似啊，一模一樣。預備1、2、3，搞掂。呢間嘢叫咩話？台繞哦，谷繞小鎮。3個女人喺度買嘢，我就唯有等啦。咁就消費咗啦，影下先。呢件又喺度裝大緊啦。大咗啦。藝術商店。啊，收鋪咯！我唔係，佢擺嘢食過去。搬級啊！佢哋又好中意呢度啦。即係每一間鋪頭都要大概10幾分鐘咁樣最少。的確係幾得意喎呢間嘢，啲杯咁樣嘅，好多唔同嘅杯，全國郵寄喎。我呢個真係有啲似紙杯喎。佢係咪抄啊？會唔會以前真係咁多個門？哇！好似唔係喺呢度入。幾多的士？我哋頭先喺嗰邊入嚟咁痛嘅，幾多的士啊？睇下。